Hello， 大家好，我係 Hanson，Sleep4 嘅創辦人，歡迎大家收睇 Academy。今日我哋有幸請到 Airwallex 嘅 Arnold。多謝 Hanson 嘅邀請。大家好，我係 Airwallex 嘅 Arnold。咁咧我就幫 Airwallex 負責香港中小企嘅業務。Airwallex 係一間澳洲創辦嘅 FinTech Unicorn 啦。咁我哋其實而家總部咧就喺香港。咁我哋嘅 Business Account 咧其實可以幫到中小企啦，喺網上面去 pay 去130個國家嘅款項嘅，亦都可以幫到中小企去網上發卡啦，同埋網上收單。喺香港嚟講咧，可能大家都未聽過 Unicorn 呢個字啊。Unicorn 即係可能係市值10億美金以上喎。咁其實即係喺 FinTech 呢一個範疇啦，我見到 Airwallex 都有好多一啲中小企網店嘅老闆都會去用，通常用嚟做啲咩多啊？其實而家 e-commerce 嘅世界咧，好多時候啲單都開始碎片化。OK。咁好多時候中小企或者網店嘅老闆咧要去入貨咧，好多時候都要經過銀行啦。有時銀行咧其實好貴咁樣 charge 咗佢哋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嗰個匯率啦。銀行通常俾中小企嘅匯率都係非常之高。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佢網上匯款去海外啦，譬如佢有supplier 喺大陸嘅，又有 supplier 喺東南亞嘅話咧，咁其實好多時候咧嗰個匯款又貴啦，同埋個匯款嗰個費用亦都好貴。啲中小企或者啲網店嘅老闆就話啊，其實係咪每樣嘢都要靠銀行咧？可唔可以用好似 Airwallex 咁嘅 FinTech solution， 好簡單咁樣幫佢 pay 一啲海外嘅supplier 咁樣？其實我哋好多我哋嘅客戶啦，都係一啲網店嘅一啲創辦人。哦，明白。其實我都見到係，因為就算係好似我哋公司啦，或者我見到好多嘅網店嘅公司，其實成日都要喺個匯率上面有個差價啦，咁就可能蝕好多錢咁樣啦。咁同埋其實我估計好多嘅網店都要喺海外度做入貨咁樣，呢個位咪會蝕得仲多咯，係咪咧？可以舉一個例子，譬如我哋有一間幾出名嘅網上面嘅首飾商啦，咁咧其實佢喺東南亞咧都入好多貨嘅，咁佢就透過我哋 Airwallex 咧，其實 basically 可以好平咁樣喺東南亞俾到佢 supplier，因為而家我哋喺香港都係希望想多啲網店用我哋啦。其實我哋東南亞有好多個國家咧，我哋幫佢哋俾一啲叫 local payment 咧，我哋係唔需要收錢嘅。咁所以我哋幫佢慳咗個外匯兌換率啦，同埋幫佢慳咗嗰個我哋叫做 Swift 嘅匯款費用。所以 Airwallex 喺呢一個海外匯款扮演嘅角色就係一個中間人咁樣嘅角色，可唔可以咁講咧？可以咁講，亦都係我哋一個中小企嘅 enabler 啦，即係幫佢處理做一啲平時好複雜，亦都你可能要去銀行啊，搞網上行搞得好複雜嘅網上匯款咯。你點樣睇？其實未來你覺得而家咁多嘅生意啦，都去網上化啦。咁你覺得未來10年會唔會大家越嚟越多人會去買海外啊，或者海外入貨呢個 e-commerce 嘅 trend 你點樣睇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尤其係疫情啦，我哋其實喺無論 e-commerce 啊，或者喺網上嘅網店咧，都越嚟越開得多咯。尤其喺香港入面，即係香港可能傳統 e-commerce 都係比較落後少少啦。但係其實而家過咗疫情之後，我哋見到越嚟越多嘅我哋叫做 solo entrepreneur 啊，即係可能係本身可能做開少少生意仔嘅，但係佢自己都會走上去開網店啦，去唔同嘅大 platform 度開網店。咁 create 到啲問題就係如果佢一個小生意佢想去開網店，其實而家好多人面對都係開銀行戶口好麻煩。處理佢哋啲財務好麻煩，咁好多時候就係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譬如我哋啊，或者譬如你哋咁樣都可以幫到佢哋，令到佢哋就算係一個one man band 都好咧，都可以好快咁樣處理到佢哋啲業務咯。咁所以其實如果我係一間想搞網店嘅一個創辦人咁樣啦，其實我一開始如果又要入貨又要開戶口，其實基本上去傳統銀行都遇到好多問題。咁呢個時候佢哋就會第一時間去揾 Airwallex 嘅公司去幫佢去 set up 所有嘢咁樣。好多唔同嘅 FinTech solution 都可以幫到佢哋處理到，譬如銀行幫到佢哋嘅嘢，譬如開戶口啊、收錢同埋放錢咁樣。香港本身本土啦，其實一開始啦，網店呢樣嘢可能未咁流行嘅，但係可能因為疫情，更加多可能呢啲大啲嘅企業都會由線下轉工去到線上。你點樣睇呢個潮流咧？我哋見到其實我哋好多客咧本身係都冇搞網店嘅，例如好多客本身用我哋去做就咁俾 supplier 嘅啫，網上匯款俾 supplier。但係見到疫情之後，其實見到 e-commerce 越嚟越蓬勃咧，都係話喂不如我哋都開網店啦 ，Airwallex 就可以點樣幫到我哋啊？我哋都會想可能 either 佢哋自己去揾一啲開發團隊去自己砌一個網店啦，或者我哋會見到有好多佢哋會用一啲譬如東南亞嘅一啲 contract 嘅一啲engineer 幫佢揼一啲網店嘅，咁所以都見到其實越嚟越多嘅線下嘅公司會想去透過網店去增加佢哋嘅銷售平台。即係 for 一啲大啲嘅公司，其實去線上進行呢個交易嘅呢個嘅程式，呢個嘅一個 architecture 啦，對嚟講越嚟越重要。咁其實我覺得都係身同感受嘅，因為我哋本身我哋公司都係做喺 social 啦，可能係 WhatsApp 啊 message 方面去做一啲交易啊。咁我同一啲大企業傾嘅時候，佢哋都會覺得如果我想令到我哋啲銷
售嘅同事啊，或者客服嘅同事更加容易喺 WhatsApp 度俾個客戶落單。往往嘅 payment 呢方面，佢哋本身線下有好多嘢去幫助佢，但去到線上佢哋就可能係一無所做。咁所以就會幫助啲大嘅公司，無論喺線上定係線下之後去轉去線上，都可以幫到佢哋啦。咁樣。咁我見到而家咧，其實搞一間網店都其實唔容易啦。咁可能會用好多唔同嘅一啲軟件去幫助佢啊。無論係做喺社交媒體落廣告啦，定係起一個網站嘅一啲叫做 hosting 嘅 V 啦，或者用一啲工具去幫助佢去營銷啦，都要可能係成日俾錢好多唔係香港嘅軟件公司。咁其實通常你哋啲客有冇遇到一個喺匯率啊，或者係付款上面嘅問題咁樣咧？其實咧我哋都有好多網店嘅公司啦，譬如佢要去用一啲大嘅網店平台，咁都要俾呢個 subscription fee 啦。又或者佢要喺一啲社交媒體度落廣告，好多時候可能個老闆就用自己張 personal credit card，咁又要對翻數，哇！其實嗰個過程係非常之混亂。咁我哋見到其實我哋越嚟越多我哋自己客咧就用我哋嘅網上我哋叫做雲匯 Visa 卡啦，一個 virtual 嘅卡去幫佢處理一啲海外嘅subscription fee 啦，同埋叫做 SaaS 嘅 subscription 嘅，譬如一啲網店嘅 subscription 啦，譬如落廣告啦，或者譬如佢買一啲online 嘅一啲 service fee 都係用我哋張卡咁樣去做咯。係啊，我見到其實我有啲朋友咧，佢可能搞一啲日本嘅食品批發啦，可能係一啲水果，可能係一啲魚生壽司咁樣。咁好似佢哋都係要有喺唔同嘅地方入貨，有冇類似咁樣嘅客戶經驗？其實我哋有兩個例子可以分享下。第一個例子就係我哋有一間公司啦，就係 basically 做倒匯 Omakase 嘅。咁就即係而家非常之興啊，就係都係佢哋幾個人搞嘅啫，一個 IG shop 慢慢開起步。咁後尾咧就係佢發覺，哇，其實日日咁樣入一啲日本嘅魚生其實好貴嘅喎，比個 Swift fee 啊或者日本嘅匯率。咁我哋介紹咗 Airwallex 嘅平台俾佢之後咧，其實佢所有嘅日本嘅匯款咧都係用我哋嘅平台。咁咧就好快咁樣就俾到日本嘅 supplier， 亦都係方便咗去控制自己 cash flow。咁第二個例子咧就係我哋有一間好大嘅網上日本清酒嘅 e-commerce company 啦。咁咧佢本身咧就係可能用一個平台負責收款，另外一個平台咧負責匯款。哇！咁佢咧處理兩個平台咧，其實都非常之複雜喎。咁佢就話其實而家 e-commerce 呢個世界，哇，即係個 cash flow 好重要噶嘛。咁佢就將佢所有嘅生意咧就搬晒過嚟 Airwallex 度啦。咁 basically 我哋用我哋嘅本身嘅 API 嘅收款啦，即係我哋可以做到網上嘅卡收單啦。OK， 幫佢收咗錢喺佢個網店平台度。我哋嘅平台用一個非常之低嘅換匯率啦，換咗做 yen。然後直接用我哋嘅平台咧做 local payment pay out to 去日本嘅清酒 supplier。咁成件事咧就一條龍服務咧，就幫到嗰間公司好方便咁樣就處理咗佢其實入貨同埋收單嗰個業務咯。明白，我諗好多嘅中小企老闆都想知，即係匯率即係如果低啲啦，咁其實比起傳統銀行有冇話大概係幾多嘅分別咁樣？會唔會可以大概有個估計咁樣？傳統銀行咧就好坦白講啦，即係真係睇你同銀行嘅 relationship 嘅。如果你真係好似啲大公司咁樣話，你有個專屬嘅 RM 幫到你啦，咁當然你個匯率可以好好啦。又或者其實你喺銀行有其他好多業務，譬如佢借好多錢俾你嘅，咁當然佢匯率會收到你低啲。但係傳統譬如一個中小企，你行一間分行，可能你排隊都要排半個鐘噶啦。咁你得到嘅匯率可能係即係講真可以係2%、3%，但係 versus 我哋 Airwallex 咧，譬如俾到客嘅匯率咧，就係我哋嘅 interbank rate， 即係銀行嘅中間率，再加多20至30個 basis point。OK。咁所以你會見到晒我哋嘅 fee 係非常之清晰，我哋通常都係淨係 charge 0.2或者0.3%。咁即係比起可能傳統銀行嘅兌換率，其實真係慳好多錢。慳咗90%㗎，真係慳咗90%㗎。因為其實我哋除咗慳呢一筆之外，仲慳埋銀行中間個 Swift fee。因為其實咧，如果你要去俾錢，可能你東南亞咁樣啦，其實你要 go through 銀行同銀行之間，我哋叫做 Swift network。咁第一就係時間好慢啦，可能係2-3日嘅時間啦。第二就係每一個可能你匯100蚊，可能每次佢都收你幾嚿水咁樣嘅。咁中間其實好多唔同嘅銀行食咗你好多差價嘅。咁 versus 我哋就係建立咗好多當地嘅 local bank 幫你做一啲 local transfer 咁樣。明白。咁我諗對於一間網上商店嚟講，個付款嘅一環都好大啦。咁其實我諗一開始如果用信用卡俾人哋可以喺網上付款，都有一個嘅 transaction 嘅費用㗎。咁我諗好多中小企老闆想搞一間網店，都想知道其實呢個費用有冇話大概係幾多？出邊嘅平台係幾多？或者 Airwallex 嘅嗰個匯率啊，大概都係幾多咁樣咧？好多時候其實頭先 Hanson 你講過啦，即係譬如好多中小企嘅老闆或者網店嘅老闆，可能要俾一啲我哋叫做 overseas subscription 啊，即係可能一啲網店平台，可能大網店平台都係收緊美金嘅，或者譬如落一啲大嘅 ad 嘅地方都可能收美金嘅。如果傳統嘅銀行咧，可能收到你
7.9或者8.0嗰個美金對香港嘅兌換率。有啲銀行甚至會收你一個1% 嘅叫做foreign merchant fee 海外嘅即係費用啦。咁 versus 我哋用我哋雲匯 Visa 卡咧，就係我哋一個instant 嘅 virtual card 啦。Basically 咧，我哋係叫做 like for like settlement。如果外面係收你美金咧，我哋直接喺你個銀行戶口嗰度收你美金費用咁樣。咁所以仲對於一間中小企老闆嚟講，仲有一張 Visa 卡，即係信用卡咁樣嘅形式可以用喎。咁而張信用卡係淨係港幣，定係會有其他嘅貨幣都可以用到？我哋嗰張 Visa 卡咧就 multi-currency 嘅，咁可以 settle in 10種嘅幣種咁樣。咁所以如果你要俾一啲歐洲嘅 supplier， 如果你嘅歐洲 supplier 都係收卡嘅話咧，其實用我哋張卡係非常之平。哇，咁好方便喎！咁即係其實我咁樣聽落去啦，就係無論係付款俾一啲海外嘅平台啦，又或者自己作為一個收款嘅公司，去建構佢嘅網店平台啦，其實都可以用到 Air Wallet，可唔可以咁講咧？係啊，同埋而家都會見到咧，越嚟越多嘅網店啦，可能會去入唔同貨。喺唔同地方，可能你入貨嘅地方咧，可能個 supply 或者可能真係 eBay 啊或者 Amazon 你入貨嗰陣咧，可能你入好少少貨，而個 supply 咧就真係冇咁出名嘅，因為你可能你揾啲比較細啲嘅 supplier 咧。咁可能你對嗰個 supplier 嘅信任度唔高啦。咁如果用 personal credit card 又好驚自己張卡俾人盜用啦。咁我哋都係諗其實呢個方法呢樣嘢其實對中小企或者對網店老闆都係啲非常之苦惱啊！你要入貨，但係又唔敢俾錢，又唔敢俾自己 credit card。咁我哋而家做一樣嘢咧，叫做我哋嘅 virtual card 咧，有啲係 instant use 嘅，one-off use 嘅。你可以淨係為咗呢個 purchase做一個16位 digit 嘅 virtual card。即係即時就可以。即時用完之後咧，信用卡你唔中意呢個 supplier 或者唔中意呢個 subscription 咧，成張卡 cut 咗佢。咁就唔會扣你，唔會扣你錢咁樣。即係傳統銀行可能我整一張信用卡都要填好多張表格。而家其實我喺 Air Wallet 寫一張新嘅，可能係美金又或者係歐元嘅信用卡，我可能好快就可以用到，就找錢俾我嘅 supplier 咁樣嘅咯。係啊，因為尤其而家見到，即係頭先有 share 過啦，就係有唔同嘅，即係一個網店，我哋見到咧。而家做網店嘅一啲 entrepreneur 都好醒目嘅，即係佢好識 outsource 自己唔同 service 嘅。即係譬如可能佢哋logistics 會 outsource 俾其他公司啦，有唔同嘅會揾唔同嘅 service 去俾唔同嘅平台費用。咁好多時候點樣 manage 呢啲平台費用嘅 subscription fee 咧，就係需要好似我哋 Air Wallet 咁樣幫佢俾好多唔同嘅費用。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咧，越嚟越多我哋見到叫 solo entrepreneur，咁就真係唔係一間好大嘅公司做網店啦，就係真係可能一啲 moms and pops 去做網店，但係都會賺到好多錢嘅，因為佢哋好識用唔同嘅平台幫到佢哋處理唔同嘅業務咁樣。咁作為一個老闆啦，其實網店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客戶會用唔同嘅方式去俾錢佢哋啦，可能係 Visa、Mastercard， 甚至可能係支付寶咁樣。咁其實喺 Air Wallet， 你知唔知大概嗰個 transaction fee 或者你哋收取嘅費用係幾多咧？其實我哋見到好多網店咧去收呢個credit card 啦，網上其實發覺咧佢 major provider 其實收緊佢一個3.4% 嘅一個percentage，再加一個2.幾嘅 processing fee。咁所以話，如果一啲網店係做一啲比較可能賣 T-shirt 啊比較平啲嘅 product 嘅時候咧，佢可能 go up to 4-5% 嘅每個 transaction 俾咗一個 provider。咁 versus Air Wallet 咧，咁我哋其實網上嘅收單業務咧喺香港亦都非常之 competitive 一個 rate， 亦都我哋一個 full suite of service， 就係我哋可以幫到中小企網上收完錢啦，用一個更加平嘅FX rate 咧去俾一啲海外嘅 supplier， 做一個我哋叫 one stop shop 嘅 solution， 幫到一啲網店。咁自己作為一間初創啦，其實我哋都會引好多唔同嘅一啲軟件去幫助我哋啦。咁嗰陣時我哋就有一個可能係付款嘅問題啦，因為我哋找數俾好多唔同嘅外地嘅人啦。咁所以就好好彩識到 Arnold 你，就幫我哋解決咗呢啲問題咁樣咯。其實我哋都係，因為其實我哋作為一個 startup 啦，同埋一個 online business 咧，都係好多客都係想要我哋好好嘅 customer service。但係隨住我哋越嚟越多客，呢個模式係唔 scalable 嘅。點樣去真係用一個好好嘅方法去 engage 我哋 customer， 解決到佢哋 customer service 嘅問題啦，解決佢哋對產品嘅問題啦。其實 Sleekful 就正就幫你解決咗呢個問題。如果一啲 startup 公司啦，想喺唔同嘅層面做到更大嘅規模啦，可能往往咧都要用多啲唔同嘅軟件去幫助佢哋，無論係付款方面啦、客服方面啦，定營銷方面嘅。咁 Arnold 你同咁多唔同嘅網上生意都相處過啦，你會有啲咩最後嘅 advice 想俾大家咧？我諗個 ultimate advice 就係要真係識揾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咯。咁其實我哋見到好多好嘅 solo entrepreneur、one man band， 但係做到好多嘢，就係因為佢哋好識揾唔同嘅 solution， 幫到佢哋處理唔同範疇嘅業務。其實係啊，而家呢個世代都係一個訂閱軟件 SaaS 嘅年代啦，所以懂得活用而家嘅科技去再幫你去擴展自己業務，一定係相當重要嘅。今日好多謝 Arnold 你啦，咁同我哋分享關於中小企一啲網上生意喺付款上面遇到嘅問題啦。咁概括一下，最主要可能有兩款啦，一款就係可能喺海外想俾錢一啲叫做供應商，往往會遇到一啲其實匯率方面嘅差價嘅蝕咗一啲錢啦，或者對內去收款都可以有一啲更好嘅平台幫你去管理嘅。
咁今日我哋咧就解決咗關於付款嘅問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歡迎可以瀏覽一下 Airwallex 嘅網站啦。